喂，又有黑狗啊！今日嚟到雅典區啊，客人揾我哋啊，換射燈、換燈槽，好簡單。一般客人都用緊啲燈帶啊，或者啲叫做射燈啊咁樣。但係咧，而家我哋採用嘅 LED 就會個光度會散開好多嘅。OK，同埋咧 LED 嘅飛利浦光管咧就會光慢好多嘅。嗱，我哋睇翻啲舊嘅燈具先。OK，俾我。好，我哋而家睇一睇上面先，係啦，嗱呢度有兩條燈帶，一條係舊嘅，之後換咗呢條，但係因為係啦，燈帶咧可能會有啲 RGB 彩色嘅玩法，但係嗰個對於嗰個光度散發出嚟咧始終有限啊，咁人大了變成熟了啦，就需要光猛啲啦，就唔玩咁多嘢啦，咁換埋啲射燈佢 ，OK。好，燒賣哈囉啊！呢個就係傳説中嘅燒賣啦。搞掂嗱，我哋望一望翻先，係啦，換咗我哋 LED 嘅射燈 ，OK， 望翻呢邊，兩邊嘅燈槽光換咗4000K 嘅，係啦，射燈換晒，唔係 spotlight 啊，散出嚟嘅光足以照明，光猛晒嗱。燈槽燈又好，射燈又好，廚房廁所射燈又好，或者係假天花燈都好，揾我哋黑教幫手。EX Lighting，多謝晒。